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早餐啊，整一個煙肉豆腐煎餅啊。豆腐準備咗一塊嗰啲硬豆腐啊，分豆腐啊，我哋叫硬豆腐啊。首先攞佢出嚟擎乾啲水先啦。揸乾啲水出嚟，哇！擎咗咁耐啦，仲有咁多水啊！好啦，係咁啦，跟住咧就切開呢兩塊啤茄，準備咗兩塊，細細嚿啦，切開佢。陣間好煎啲啦。其實整呢個煎餅咧，有啲人又嗌披薩咧，其實都係我哋中國人嗌煎餅，披薩都係嗌煎餅。以前我哋就煎啦，而家啲人有焗爐就焗啦。我今日咧仲係煎啊，攞個煎棒嚟煎佢，細細粒切，好切好咧。啤茄即係煙肉，煙肉即係啤茄。葱2條切開咗啦，跟住咧放3個雞蛋，再嚟發開，即係打散啲蛋佢啦。OK， 雞蛋就打散晒啦。跟住咧嚟揸爛嗰個豆腐佢，揸爛佢，好香豆腐味道，好香豆味。好，揸爛晒啦，跟住咧放嚟嗰啲蛋嗰度撈埋佢。放埋啲葱落去，啤茄、煙肉，即係煙肉、啤茄。好啦，我哋撈勻之後咧，就放落個煎盤嗰度煎佢啦。撈好啦，幾靚，睇見。攞個煎盤過嚟，放少少油最底先，跟住就將佢倒落去啦。倒落嗰時呢，就撳返平佢。好，撳平之後，擠埋一邊先。跟住呢，切幾塊火雞肉，呢啲火雞肉呢係攞嚟夾三文治。我而家嚟切幾塊，整散佢，陣間放嗰時呢就好放啲。再切返2個新鮮嘅菇。薄薄地咁切啦，好啦，而家過去煎咯，拎過嚟煎，開爐。
哇！得仲有好多水出嚟啫。哦，煎到黃啦，我哋而家嚟反煎佢。好難反煎喎，太大喎，哎呦，爛咗添。攞個蓋嚟倒煎佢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難以反煎啊！係，係，嗰個煲蓋先至反得煎佢。而家再嚟煎返嗰邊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加茄汁啦。放埋啲菇喺面，冚一下蓋佢。好啦，而家加返啲芝士同葱落去，嗰啲芝士粒粒。開始我加得太多菇啊，後尾啊攞返啲出嚟，我驚唔熟。有時放少少調下味好啦，唔好貪多啊！貪多真係驚佢唔熟啊嘛。好啦，芝士又放好，加埋啲葱，放咗嗰啲材料之後呢，我就會收中火喎。啱先收中火，而家仲係中火，你唔好大火，如果大火真係燶晒。如果你屋企有嗰種芝士嘅，即係佢切好細一條條嗰隻芝士呢，就比較費用啲咯。我屋企食晒嗰隻芝士呢，我就用呢啲大粒嘅，我自己切開佢啦。如果你有蓋冚得好嘅，就用蓋冚一下，因為我呢個蓋呢唔啱用啊。如果我放落去呢，就黐晒啲芝士喎，所以唔放啦。OK 啦，得咗啦。好，咁我嚟切一嚿食下先。一個煙肉煎餅，一個煙肉豆腐煎餅，就係咁噶咯。捉剪俾大家睇下。喂，真係好似食披薩咁啊！唔怪之啲人又叫披薩啦。正。一開始砌平啲豆腐嗰時呢，就用大火煎佢3分鐘，然之後呢，就校返中火煎2分鐘，跟住呢，煎咗2分鐘之後呢，就反返煎佢，又開返大火，煎2分鐘，然之後校返中火，跟住呢，就擠你想擠嗰啲材料落去啦。如果你有好嘅煎烹嗰啲蓋嘅話，你可以加多啲菇都冇所謂。加晒啲料之後呢，你稍微冚一下蓋，再煎佢5分鐘。就可以放芝士啦，因為你芝士放後尾噶嘛，係咪？放咗芝士之後，焗一陣 OK 啦，1-2分鐘就得噶啦。你等啲芝士溶咗就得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鍾意嘅就試下啦，唔該 like 或者加關注咯。
拜拜。哦 perfect，真係煎到唔怕燶晒。